飛哥坐啦。好啊。嚟，搞成點啊？搞掂晒咧，今晚7點落船。Good。嗱，呢度2萬人，咁我喺邊度上船啊？對唔住噃，飛哥，25000至啱數喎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咁即係明屈我啫。話晒我都幫過你啊！我而家咪幫翻你咯。你話即刻走，我就安排你今晚落船咯。我唔會屈你嘅。嗱，七希，你唔好再玩我啦。究竟今晚幾點上船？今晚7點，黃石碼頭。祝你順風順水咯喎。唔送咧？有冇見過呢個人啊？冇喎。阿玲，西貢大街冇發現啊，有冇啊？收到啦，我喺西貢正街行緊過嚟。喺度。快走！開晒！嗰邊。走咗去邊啊？冇理由走得咁快㗎！黐孖筋嘅，企度俾你捉啊！行啦，Sir，揾我啊！開點 Sir，開點 Sir，我喐啊！我哋三個 target，舉手啊！而家嘅位置喺西貢德街。阿 Sir 啊，小心支槍啊！嚇，係咪？埋去啊！咁大陣仗啊！喂，你好講啦噃，唔係我拍檔扯火噶噃。黑鬼啊！咁係點啊？打我啊！咁口硬，等嚟招呼你啊！李 Sir，乜咁冇禮貌咁樣對飛哥嘅咩？誒，李 Sir，你嚟得啱啦！呢兩隻你啲馬嚟㗎，點做嘢㗎？新嚟嘅。喂，你唔好以為喐手喐腳對飛哥咁就攞到份口供啊！早幾年有條鬼仔幫咁樣對飛哥斷咗幾條頸骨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做嘢唔好咁串啊！阿叔收咗火咋？啊，坐低先啦。唉，飛哥，乜搞單咁結嘅嘢啊？唉，唔好講啦。總之人衰起上嚟咧，就頭頭碰着黑嘅。好人唔去西貢食餐海鮮，一食完啫，俾你成百伙計鬥咗翻嚟啦。有冇咁巧啊？無風不起浪啊！李 Sir 啊，呢單嘢真係唔關我事㗎。有冇計掹掹我啊？掹你都要同我哋合作至得㗎。你乜都唔肯講，叫我哋點做嘢啫？唉，咁算數啦，當我冇講過嘢啦啊！我都知你難做㗎，不過唔緊要喎。你有你效忠英女王，我拜我嘅關二哥。總之大家楚河漢界。想我做金手指啊，唔使旨意啊，我以後仲使出嚟行嘅。哼，咁啊冇計啦！我都知你實冇嘢講㗎啦。喂，你兩個過嚟，禮貌地同飛哥攞份口供嚇，唔好再嚇佢啊！佢嚇大㗎。Yes sir，係咪啊，飛哥？走啦，李 Sir。你慢慢坐啦喎。幾時得閒再同你猜妹啊？差妹，你冇事先算啦。好啊，拜拜。誒，請坐。我哋將會扣留佢，你盡快埋佢身。
我嘅目的係想知道單鑽石劫案究竟係邊班人做嘅。我正話借唐福出賊，你而家要我入嚟知個陪人坐監，你冇嘢啊嘛？我而家係俾柯打你啊，唔係徵求你嘅意見啊。Understand？ 我都想話俾你聽，我嘅職業係差人，唔係監躉啊。Understand？ 你豬頭骨係我啃啊！你咁叻，你去做啊！你唔做，不如俾我做啊 ！Good idea， 等我考慮下。手錶、頸鏈、銀包，攞晒啲嘢啦嘛。師兄啊，荔枝角啊，啱啦，兩個同路嘅，你啊攞晒身上嗰啲物品出嚟。第二個，我喺呢度撞到你啊！見過面嘅啦，上次阿公請食飯嗰次咧，你個仔又亂噏啲 friend 啊！喂，早晨，早晨，早晨，我蟑螂啊，唔係曱甴啊！你好，你好，我唔識你嘅，衰咩？收聲啊！能夠同你衰埋一齊，真係三生有幸。你最好趁我未發火打你之前，離開我遠啲。喂，做乜咁燥啊？啊，行啊，行啦，啊，行啦，唔通爬咩？你中意爬都得㗎。飛得唔得啊？行啊！識咗10年，正所謂同佢做咗咁耐兄弟，佢咁都當我出嚟。如果俾我冇事出翻嚟，我話你聽，我一定懟冧佢。飛哥，你俾啲意見我，你話我咁做啱唔啱？你收聲啊！阿 Sir 啊，該你叫佢唔好煩住我好唔好啊？喂，你收爹好唔好啊？都好嘅。撞佢！千祈唔好停車！如果停車，你同我都冇命嘅。大佬，大佬，高人嚟㗎，喺度揾你，我哋架車梗係俾人襲擊緊啦！呢間冇你位置，我哋嘅位置喺觀塘偉業街，收唔收到啊？
山長水遠行到嚟呢度，你究竟又想做咩啊？有咩唔怕講啊？橫掂大家搭埋一條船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同你三唔識七，我唔會同你搭埋一條船嘅。陣間開咗手扣，我要你即刻消失。暫時委屈下先啦，飛哥，我都係被逼對住你嘅啫。嚇！係啦，飛哥，隻船開咗咯噃，乜咁唔好彩啊？唔好講咁多嘢，最快今晚幾點有船？今晚12點有一班，只不過上次嗰2皮半當係撻訂得啦，今次要所謂5皮一個啊！哇！阿伯，咁即係打落水狗啫，咪見我哋頭耷耷咁啊撳住嚟搶得㗎？你講嘢係死靚仔，大家都係拋個身出嚟搏啫噃，同你兩個有親啊！就係因為我同你冇啦冇楞，攞翻啲錢嚟，冇用啊！嗱，阿飛，你唔可以我呢處玩嘢嚇。講玩嘢，你夠唔夠力同我哋飛哥玩啊，後生仔？喂，你同我趕佢哋出去！仆街走啊！有人交槍啊！放手啊！兄弟，放手啊！有人交槍啊！冇嗌啊！冇嗌啊！係啦，做咩解啊？喐佢！你嘅年代過咗啦，你唔夠我玩㗎。你聽唔聽啊，飛哥？佢作大啫，我哋走。大佬，點啊？佢潛咗水喎，一啲風都收唔到。潛咗水？佢唔潛得幾耐嘅啫，佢揾齊啲兄弟，及住自己社團嘅地方，佢一定揾人幫拖嘅。得，